哦，你咁難升塔拉唔難升啦啩？雙人塔拉，你打唔打？無聊嘅打傷。塔拉係我最近發現，原來佢真係幾勁嘅，打某啲圖，係呢啲複雜啲嘅圖。塔拉團隊線唔應該係咩？其實據點勁啲，但係今日好似冇據點。雖然我覺得，走啊喂！好，記錄杯數250。雖然我塔拉唔算高分。敵人塔拉好似係玩據點勁啲。同埋塔拉打傷只有個好處，佢可以穿頭。是的。艾德加打出嚟咁用 ？What the hell？sorry。杯數。敵人。恐怖！哦，冇事。超恐怖！冇子彈，打唔過兩隊。我哋嚟睇隊友嘅表演。冇嘅表演。我復活啦！又係蘑菇啊！追蘑菇！對蘑菇有效，成功！多謝隊友。對唔住。佢而家加咗個咩話咁樣？好啦，去打佢啦！我都少得嘅，雖然話你打唔到。又係同馬嘅對戰，但今次我準備咗大技同你打，勉強贏下。同阿佬嘅決戰。阿佬俾人兵，又係馬，咁多馬嘅背樣，超高回復啦，9能啦，阿佬又係阿佬，又係馬，你留咗佢呢個聲音啦，好恐怖，你話唔係？哇！一年有冇咁多杯珍珠奶茶？Oh my god！死啦嘛！搶嘢！上啦！攻擊！控晒！隊友好勁！敵人其實一開始真係冇乜好睇，去到中間先開始有嘢睇噶嘛。拉好佢，唔好啊！好啦，中間都係冇嘢睇。所以我們現在復活嘅神。過草原西，可以去揾人啊！好明顯呢個洞就係有人嘅，傳過嚟啊！等你呢個唔係有人咩？單發角色點解要用分？呢個應該第3輪就要嘅。
唔出奇。我要被高窮單殺啦！冇事。誒，隊友，隊友，累隊，開心。好有病啊！細路。成功揾到一個送死魔提師，可以放水啦！好啊，呢集嘅標題就係如何俾索隆兩殺死。一啲都唔俾面。隊友好高尚。你不過啦，不過啦，耶！頭先係扮嘅，信唔信？單發角色就可以用呢啲嚟搞佢。唔係啊！貼臉。啊！睇我哋隊友點樣失敗咁樣反殺佢啦，2擊被來。OK， 最少佢活住咗。啊！呢個叫做成功逃離啊，都幾牛逼。唔好問我點解打9能量嗰隊，另外嗰隊根本都唔過嚟我嗰邊。哦，生死鬥。另外一隊一下就俾人哋搞咗。哇哦！輕鬆俾人了。3隻分身同時去3隊唔同嘅隊伍跑。蘑菇加 Lily 嘅隊，我最憎呢隊，因為打不過啦。唔記得咗俾敵人大家睇，唔緊要，你哋唔會想睇。多謝。卡啦呢？唔多謝。太多人啦啩啱啱都，呢個肯定係一個單身嘅。Go！ 成功引開咗佢，哈哈哈！9分大鑊。9分結束。
分身就係用嚟咁用嘅。NPO 呢個肯定係 NPC 嚟。肯定係 NPC 頭先講。我哋好好嘅，唔會檢舉人哋嘅。殺咗隻好普通嘅莫提斯，殺咗隻好普通嘅彈射，殺咗隻好普通嘅謝德。呢個啲人都死太快。我哋嚟到案發地點。呢個 Lily 打唔過，嗰個 Lily 打過。呢個 Frank，呢個 Shell，shit。死亡時間5秒後，5、4，佢死咗，咁我就唔使死。唉，我槍死嘢唔係我。翻查記錄200嘅，呢啲係我之前嘅。我哋開始應該係呢個係咪？呢個250，去到呢度，先有40杯，太難升。